咁啊，三樽水，咁呢只係國產叫做冇氣嘅梳打。咁啊，佢聲稱咧嗰個酸鹼度咧，其實好理想，個8.2啦嚇，個酸鹼度偏鹼性嘅，佢係偏鹼性。好啦，呢只就係清純嗰只啦，屈臣氏嘅蒸餾水啦。咁呢只咧就係好多時啊，好多人咧入去七仔啊都指定買佢噶啦，係嘛？大品牌啊嘛，法國嘅一種礦泉水。OK， 好，咁而家3隻水喺你哋面前，睇你揾唔揾到強嗰支出嚟，望住佢咯。你嘅念到咗個樽水，唔係望佢個樽啊，唔好理佢個包裝係點，你要諗住嗰啲水，諗住嗰啲水，係啦，水嘅檢測就得啦。即係你要望住樽水，諗住嗰樽水。嗱，咁啊，呢3樽水入邊咧，有2樽係弱嘅，得1樽係強嘅啫。得一樽係強。好啦，咁我想問下大家，有冇人 check 到呢1樽係強㗎？少冇知道嘅。冇話多啲少啲。你哋 check 到係弱嘅嚇。有冇人 check 到佢係強嘅 ？OK， 咁好不幸啦，強嗰個係啱嘅。嗱，所以點解有一啲我哋叫先入為主咧？係嘛？係啦，國產嘅水得唔得？法國咁啊，以為係好嘢啦，係咪啊？其實就揦嘢啦，好啦，佢個問題出咗喺邊度啊？嗱，呢隻聲稱係法國嘅礦泉水。嗱，首先check下個產地先，check下佢嘅產地。如果真係法國礦泉水，就應該係法國礦泉嗰啲水啦，係咪啊？佢個產地係法國嘅檢測，睇下係咪真係法國做。強嘅就係啦，弱嘅就唔係。其實佢唔係法國嚟嘅，係咪弱？係咯，唔係法國嘅礦泉水啊。商品條例就呢個有啲誤導啦，係咪？好啦，呢樽唔使講啦，蒸餾水係冇咩啊？冇礦物質。我哋成日強調就係要飲優質嘅水啊嘛。所謂優質嘅水，其實就係一啲叫小分子團嘅水啊。水嘅分子其實係嗰個即係嗰個體積其實好細。一個優質嘅水，小分子團嘅水，其實就大約係4個小分子團至到8個小分子團度，咁嗰啲我哋叫優質啲嘅水。而嗰啲大分子團，即係話哇幾十個水分子攬埋一堆，亂七八糟嗰啲就叫做大分子團嘅水。嗰啲通常都係唔好嘅水。好嘅濾水器係會修改到佢嗰個分子團嘅大細嚇，即係話幾多個抱埋一齊，幾多個抱埋一齊，佢係即係除咗嗰啲雜質啊唔好嘅一啲所謂重金屬啊沙沙石石同你濾到之外，其實佢係可以令到佢嗰個水分子團咧係變細咗，咁啊容易啲即係穿透啦，係咪？即係入到你哋嘅細胞啦。啊，咁呢啲就叫優質嘅水。咁所以點解要加濾水器咧？唔係淨係濾佢一啲所謂雜質，係嘛？佢濾水之餘，仲要保留到佢嘅礦物質，嚇，先至係好嘅水，嚇。咁而蒸餾水有冇礦物質啊？冇，因為佢透過蒸餾嘅原理之後，所有嘅礦物質都係被過濾咗，所以佢只係一啲即係清純嘅水咯，清純嘅水。但係清純嘅水咧，我哋係其實係會對身體唔好嘅，係啦，佢會點啊？因為水喺天然嘅狀態嘅時候，我哋淡水嘅水源喺地球來自於邊幾個途徑啊？啊，地下嘅即係一啲地底嘅淡水河流啦，係咪啊？經過太陽嘅溫度曬咗落海面，變成咗雲端，跟住遇到一啲即係冷熱嘅氣流，變成咗雨水落翻落嚟嗰啲，亦都係淡水嚟嘅。啊，咁仲有一個就係冰川啦，係咪？即係去嗰啲睇嗰啲好壯觀嘅冰川，咩格陵蘭冰川嗰啲咁嘅樣。咁啲冰川啲水其實都係好冇受到污染，好好。咁但係呢啲水咧，佢有一個相同之處就係話，佢哋本身自己都係含有礦物質嘅。啊，即係頭先我哋講地底河流嘅水啦，雨水啦，又或者係嗰啲冰川嘅水啦，佢本身都係有礦物質。咁礦物質就係水喺最原始嘅狀態嘅時候嘅一種佢應該有嘅成分嚇。
咁而我哋用人工嘅手段將佢蒸餾咗之後，就將佢嘅礦物質咧拎走咗。咁佢係乾淨嘅，當然係乾淨，但係佢冇咗礦物質。咁而呢啲水，當我哋去飲用佢嘅時候，佢接觸到我哋嘅黏膜因為我哋喺口腔一路落去，你腸道啊、胃壁啊，其實全部都係黏膜嚟嘅。咁呢啲黏膜上邊咧，其實都有好豐富嘅礦物質係附着咗喺度。咁佢一飲咗落去之後，佢有一個反應就係話：咦，我以前冇咗嗰啲嘢，居然喺你嘅即係消化系統入邊咧，係好多呢啲咁嘅礦物質存在咗喺度。咁佢會點啊？佢會還原翻自己，即係話原本呢啲鎂質我係有嘅，咁咪攞翻啲鎂啦，攞翻啲即係佢身體本身有嘅礦物質，包括鐵啊嗰啲都係啦。咁喺呢種狀況之下咧，等於你飲咗呢啲咁嘅蒸餾水落去之後咧，佢會拎走咗你身體入邊嘅礦物質。嗱，佢唔係想害你㗎，佢只不過係還原翻佢自己喺原始嗰個狀態啫。因為水本身應該係有礦物質，咁所以你飲用呢一類嘅蒸餾水，就等於係大量會流失你身體嘅礦物質。咁你知道呢類嘅礦物質對於我哋嘅身體嘅健康嘅平衡係好緊要嘅。當你礦物質流失咗之後咧，就有好多亞健康嘅狀態走咗出嚟啦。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唔好飲蒸餾水。咁當然啦，最近屈臣氏係出咗一隻藍蓋嘅，藍蓋係聲稱係有礦物質喺入邊嘅。嗰隻係過到機力檢測嘅。咁但係佢可惜佢唔係一啲小分子團，佢都係啲大分子團。好啊，咁啊大家以後識揀啦，即係話要用一啲優質嘅濾水器去過濾你屋企，即係因為每個家庭其實嗰個飲用水個量都好大嘅，係啦，咁就要揾一啲優質嘅我想問下嗰個鹼性水，其實本身鹼性水佢有冇保留？有。嗱，兩支水好簡單啦。嗱，呢個唔使試啦，因為佢真係冇礦物質嘅。呢兩支水，你問佢礦物質嘅檢測，佢會係強嘅。呢個咧礦物質嘅檢測佢係弱嘅，冇啊，佢連礦物質都冇。係咪有答案 ？OK， 好，就係咁嘅原因啦。即係話你用機力檢測去審視，其實係揾到一啲優質啲嘅水優質啲嘅水。咁亦都可以，即係如果你要買濾水器嘅，咁你喺嗰度濾咗杯水出嚟，咁當然佢都係要係自來水咁經過過濾啦。濾出嚟過唔過到機力檢測都係一個關鍵，你都係會分辨得到嘅。因為有啲濾水器出嚟嘅水係過唔到機力檢測嘅，你會 check 到都係弱嘅。例如一個以前蔡瀾係做代言嘅，記唔記得嗰隻Diamond Water 鑽石水。唔平㗎，呢部水機即係有啲係用租賃嘅形式啦，係嘛？即係俾年費啊咁樣去租。咁當然佢會定期同你換濾芯。咁但係我話俾你聽，呢隻水係過唔到機力檢測嘅。係啦，咁大家選擇濾水器嘅時候，唔係單純睇個價錢。哎呀，係咪越貴越好啊？係咪？因為坊間有啲濾水機係好誇張嘅，賣你2-3萬蚊一部都得嘅。係啦，但係唔值咯。我話俾你聽，真係唔值咁而家我哋即係喺呢度，我哋嘅廚房都用緊一部，咁嗰部係咩啊？7000零蚊嘅 Anyway 咁呢部水機所出到嚟嘅水咧，個質量係完全冇問題。咁更加有一樣嘢咧，就係話一般水機係濾唔到嘅 fluoride，佢都濾得到佢係可以達到呢個標誌。咁更加佢入邊內置一個紫外線嘅系統啦，係嘛？可以殺菌嘅，可以殺到菌。所以呢部機我哋覺得咁嘅價錢容易入屋啊！你唔好揦埋哇2-3萬，好似頭先有位學員話有啲5萬咁樣，係嘛？佢嘅水質可能都得，但係你要俾多好多倍咯嘅費用出去咁嗰啲咁貴嘅機，其實係咪一定濾到 fluoride 咧？未必會濾到。咁所以市面上賣嘅機，大約只係得16% 嘅濾水器係能夠過濾到呢啲 fluoride。fluoride 最容易出現喺啲咩地方啊？除咗我哋嘅水源、牙膏啦，係嘛？係啦。咁其實呢啲對身體尤其是對你哋嘅松果體係一種長遠性嘅傷害嚟嘅。咁當然有啲人就話陰謀因為你喺網上邊去 search 呢一種元素，有人話佢好，有人話佢唔好嘅
即係有正反兩方嘅講法。咁但係如果你話問我嘅，我就當然打一句問一句，我都係話佢唔好，係啦，忽啊呢一種啊，我哋中文叫做忽嘅元素。